歡迎大家收聽酒女嚟 Cheers。好，歡迎大家。咁啊喺講今日嘅題目之前咧，就自我介紹下先。咁我就係人生好 drama 90% E 人嘅 Crazy。咁我係有 ADHD 80% E 人嘅茉莉，我係人哋話我係鬼妹仔嘅 SM。好，咁啊，今日嘅題目咧就係探討下你並不是戀愛腦，而是創傷性迷戀嘅。咁咧，我都知道呢個 topic 咧太多嘢講啦。咁所以我哋今次咧就請咗個特別同埋好專業性嘅嘉賓，就係恨 Sir 啦，歡迎！係大家好，我係心理諮商師咧，確幸研究所嘅恨 Sir。係大家好。你好啊，恨 Sir，你好啊，多謝你出席我哋呢一個風言風語嘅呢個節目啊嚇！好緊張，因為同三個女仔一齊去錄呢個 podcast，呢個局三娘教子局啊呢個。OK， 好啦，咁我哋咧嚟一個傳統先，就我哋每一集咧都會分享下酒嘅。咁今次咧，恨 Sir 咧就帶咗佢中意飲嘅酒，可唔可以介紹一下你帶咗啲咩酒俾聽眾知？係啦，我今日帶咗嘅就係日本嘅威士忌啦，都幾出名嘅新利酒廠嘅響啊 Hibiki 嘅 Blenders Choice 係啦。咁點解你中意佢咧？係啦，點解會帶呢支酒上嚟啦？咁即係喺我嘅諗法入面啦，其實酒係要同朋友去 share 先至係好飲。酒腳好緊要，特別係呢啲靚酒，即係同人分享，即係嗰種酒香啊！嗱，特別係開心嘅。冇錯，特別威士忌係好有佢嗰種內涵喺度嘅，即係你越 deep 咧，佢嗰種入面嗰種內涵就會慢慢滲出嚟。我都知你中意飲泥煤味多啲㗎嘛，係嘛？都係嘅。係啦，重 smoky 啲嘅。冇錯。好，我幫大家試咗㗎啦，係好好飲嘅。OK， 好啦，咁我哋咧恨 Sir，我想講下啦。咁我想問咧，我哋今日個題目咧，點解我哋日常生活中啦，我哋點解都會身邊嘅朋友都會出現有呢樣嘢咁樣嘅？即係點解我哋會即係想特別探討下呢個題目？你有咩睇法咧對呢樣嘢？係啦，咁不如講下點解我會同你講呢一個題目好，啊？梗係可以。即係呢個題目係即係創傷性迷戀呢樣嘢，其實係最近我亦係睇 IG 嗰陣時見到有兩個朋友，佢哋都有個情況係咁嘅。佢哋嘅呢兩個朋友都係女仔朋友，然之後佢哋嘅男朋友咧都唔係話特別靚仔，又唔係話特別有錢，唔係話特別條件好喎。但係佢哋兩個咧就都係愛佢哋男朋友，愛到死去活來咁樣。即係大家成日都揾我呻，因為我係心理諮詢師啊嘛，即係佢哋知我咁樣做。會唔會透露佢哋嘅 age 咧？即係大概。嗱，一個就係係啊 age range 或者做啲咩嘅咧？一個就係仲讀緊書嘅，係啦，咁讀緊書大學係啦，大學 OK 就 final year 啦，廿幾歲啦。另一個就係30幾歲嘅，係啦。咁你見到其實唔同嘅年齡層係啦，原來都有呢個情況嘅。咁就佢哋都不約而同地，佢哋男朋友佢哋講啦嚇，佢哋男朋友對佢哋好差。咁但係係點差法咧？係點可唔可以講樣差法？少少？即係會係咯 PUA 佢哋啦，定係咁我覺得點都會有啲 emotionally support 或者 financially support。係咯，即係有啲咩令佢哋吸引，即係可以想知。咁如果佢覺得佢差，但係佢應該中意佢，應該有啲 point 㗎嘛。係啦，呢個位就係身邊嘅朋友都係唔明，喂，你點解揾呢個男仔嘅？又唔係話特別靚仔，唔係話特別有錢咁樣，但係即係你就係即係外人睇係唔知道點解嘅，係啦。咁佢哋都兩個都不約而同地講到對方好控制欲好強啊，即係有係啦，控制欲好強。即係咁 check GPS 啊，即係咁要佢影相嗰啲咁樣，就要知道佢人生去做嗰啲乜嘢事嗰啲係嘛？冇錯，又好限制佢同啲乜嘢朋友係啦，即係食飯嗰兩都會。佢哋係咪覺得會唔舒服㗎？因為我聽有啲女性佢係中意被控制嘅喎，即係有啲人係 OK 嘅喎。啊，冇錯啦，就係好中今日嘅題目就係其實佢哋心底裏其實係又好受，即係 M 底啊 M 底。 M 底。呢個題目真係要 SM 嚟分享下。原來有啲原因嘅你個名。好，你繼續係。即係係啊！你講得好好嘅就係佢哋原來係心入面其實係想被人控制。
但係佢哋係唔知嘅，佢哋就會不斷同人呻，不斷俾個 message 俾身邊嘅朋友話：哎呀，我俾人控制啊，好唔舒服啊，又話好想分手啊，講咗基本上都10幾20次，跟住亦就一齊去旅行咁樣。係啊，嗰兩個 friend 都不約而同同佢哋嘅男朋友去日本旅行嘅都係。哇！即係神奇嘅呢件事。我想問你覺得呢樣嘢係 apply on 你個點講咧？指定嘅對象定係其實因為嗰個人骨子裏你當 M 底啦？定係因為真係嗰個人咁啱我想俾佢 M 咧，而唔係我本身性格上，即係有陣時係嗱咁講啊，你即係佢哋之間係咪有啲 chemistry 定係係啦，即係本身係即係你問我嘅話，中意俾人控制，你當未去到 M 底啦，你想俾一個男仔食住，或者你仰慕一個男仔，你先至會多少會願意做下把位啦，或者俾人去控制啦。咁即係我就係即係嗰個位就係咁你點樣睇咧呢件事？即係你會講如果你嗰兩個即係朋友啦，咁佢哋係咯點樣嘅咧？係咯，你嗰個狀態係點咧？即係你覺得？即係除咗同你投訴之外，佢哋冇其他嘢㗎啦，係咪啊？間唔中出現下咯，即係揾我呻下咯。我基本上我嘅存在就係俾人呻咁樣咯。即係聽人呻啊嘛。即係係啦，我望住呢個 friend 嘅時候，或者呢兩個 friend 嘅時候，即係佢哋都係樣子都唔差嘅女仔嚟嘅，即係都幾靚，條件都唔差，都不乏有好多人追啦。咁除咗有追求者之外，其實普通朋友即係我呢啲普通朋友都多啊，好多朋友喺身邊。咁即係我自己都作為朋友都幾錫佢哋兩個。咁但係我再回想下，我識呢個朋友，因為都識咗2-3年啦，其中一個識咗都2-3年，我發覺反而對佢好嘅人，無論係普通朋友啊，定還是追求者啊，對佢好嘅，佢唔會話放好多心思、好多 attention 落去對佢好嘅人身上。即係偏偏係對一啲對佢特別差嘅，佢反而咧就不愛不理捉到佢 attention，想同佢，或者可能有一種心動嘅感覺咯。或者通常心動呢啲嘢都係係業緣嚟喎，呢啲都係。係啦，即係嗰個業緣，我覺得好重嘅呢個 point。男人不壞，女人不愛。所以渣男係可以咁多女，係咪？所以呢個 topic 即係我見到佢哋兩個呢個 story，佢哋不約而同都喺呢一段時期俾我睇到嘅時候，我就好似叮一聲咁樣發現，其實係呢一個 pattern 其實 recall 緊佢哋內心一啲 story 或者一啲創傷嘅。咁點樣嚟咧？咁你觀察，即係以你經驗係點樣嚟啊？嗰種創傷嗰樣嘢係。係啦，咁因為我同呢兩個 friend 都有傾開心事嘅，我都知佢哋其實以前嘅家庭係即係有啲 issue 嘅，咁就係啦。創傷性迷戀呢樣嘢，嗰個創傷未必係講緊真係話有一啲災難啊，又或者一啲 accident 啊，而係細個嗰陣時有啲事情。我哋冇直接去面對，或者有啲需求我哋冇被滿足。其實呢一個需求，呢個需要冇消失咗嘅，一直會喺我哋嘅心入面種咗一粒種子。因為我之前聽過人哋講咧，佢話有個概念就係話，其實拍拖某程度係你要揾你冇咗嘅嗰一 part，你要揾一個人係填翻個係啦，填翻嗰個窿。跟住就會揾相應嘅嘢，跟住就會不停 loop 咯，繼續 repeat 咯，即係每一次就係其實都係揾同一類型嘅男士或者女士。即係好似我身邊啲 friend 有時候話：點解我唔中意同啲渣男拍拖？佢永遠都係吸渣男。係啊，嗰啲佢永遠都係吸上完床，然後就走咗，然後就可能追你好熱烈，然後上咗床之後就咁啦，然後但係佢依然都係要揾係啦，嗰 type 我都係對呢一輯好有心動。咁呢個心動係點樣嚟嘅呢個嘢係？就係嗰一刻。其實你可能細個原生家庭啊，因為嗱應該咁講少少心理學。我哋喺即係我哋嘅性格其實係由我哋一路成長、一路長大、一路飆翻嚟嘅。咁喺細個嘅時候，我哋接觸得最多嘅一定係父母、家庭環境啦，又或者係照顧者啦、parents 啦。去到大個少少，可能係老師啊或者朋輩啦，係啦。咁喺同佢哋相處嘅過程，如果有一啲需要冇被滿足嘅話，其實種咗粒種子喺我哋心入面咧。咁其實我哋大個會喺同其他人相處，特別係喺同伴侶相處嗰陣時，我哋係要揾翻，我哋其實係要揾一個方法去滿足翻我哋以前
失去咗嗰樣嘢。但呢個係潛意識嘅係嘛？潛意識係啦，所以 Jasmine 講得好好嘅就係有好多人拍拖其實係揾一個人去填補翻心入面缺咗嗰一忽。咁當然有啲時候兩睇啦。如果你缺咗嗰忽係對方係好嘅，即係你不斷重複 repeat 個 pattern，你揾嗰個另一半都係一個可能你中意高大靚仔啊，咁我不斷揾嘅都係高大靚仔，咁其實咁都幾好嘅。你呢個創傷性迷戀都幾好嘅。呢個純粹視覺型迷戀啫，睇慣咗，即係睇慣咗。外貌協會係啊，即係你喺法國都睇慣啲藍眼金髮嘅咁樣。係啊。係咯。因為其實我都有啲嘢係想分享嘅，因為我細個嘅家庭咧，其實都係有好多缺陷，即係總之林林總總啦，我覺得。係。咁跟住咧，我有一段關係咧係其實對方係對我好差嘅，即係應該拍咗頭點差？頭2年就還好啦，咁去到後尾咧，因為拍咗4年，咁跟住後尾嗰2年咧。佢因為佢工作啊，或者佢有啲生意做啦，咁佢周圍飛，咁變咗佢係完全冇見咁滯，即係 long 啲得嚟，佢亦都唔關心我嘅，係啦，甚至係有一次我記得係我夜晚唔知凌晨4、5點啦，咁我就好驚，因為傳出啲聲音啦，我一個人住嘅嗰陣時，跟住咧喺上面傳出一啲好奇怪嘅聲音，即係好似風吹嗰啲呼呼咁樣聲啦。跟住我好驚，咁我當時我打俾我嗰陣時嘅 ex 咁樣，跟住佢係完全態度係好差嘅，即係你瞓覺啦咁樣。嚇？係啊，就瞓唔著先打俾你嘛，先生。係啊，你有冇睇啊？係啊，即係咁樣啦。跟住就總之好短嘅 conversation，但係我嗰陣時係依然都想，即係冇諗住要分手，即係我係完全 realize 到唔到呢一樣嘢嘅喎，即係我覺得唔緊要啦，我哋經歷咗咁多，我都要去 stay 喺度啦咁樣，咁即係我係冇，直到最後都係唔係我提出分手咯，所以其實我覺得嗰陣時我開始醒覺嘅。即係嗰一下我醒覺，咦有啲問題喎？點解明明即係已經有啲 signal，咦對方其實已經咁差，點解你仲唔走咧？係人都見到差，你就應該走啦，應該即刻飛咗佢啦。係點解咧？咁樣係啦。我覺得幾好嘅一個位，我聽到嘅係你係希望有個人喺你需要嘅時候可以接得住你，佢會喺你身邊。係啊，應該係。係啦，我都係呢一種人嚟嘅，係啊。係啦，即係你咁樣聽落去，你可能會覺得係咪其實應該個個都係咁啊？係咪其實每個人都係會有需要其他人嘅時候㗎嘛？係啊。其實總係會有其他人嘅嗰種係啦，其他人係會，就算自己一個都可以生活得好好喎。其實我自己覺得係，我而家嘅我係會覺得其實自己一個係幾好。我係又俾人唔俾得男朋友聽呢個集，佢集都唔俾得佢聽，集都唔俾得佢聽，你都點搞啊大佬？但係問題係點解你覺得呢句嘢佢男朋友唔可以聽先？唔係我講笑啫，我因為驚佢下自尊心受創啫。原來佢唔需要我，可能係咁樣啫。但係我覺得佢另一半咧個心臟好強大嘅人嚟，都好獨立嘅，係啦。係，因為即係站在恨 Sir 嘅角度啦，即係你啱先Jasmine 你分享嗰個好好嘅就係有啲人會覺得一段關係點樣去戀愛，其實就係揾人去填補自己心入面嘅缺口，係啦。咁但係有啲關係有另一種方式嘅。有另一種方式嘅關係就係我自己本身都好好，而對方本身都好好，大家其實都好獨立嘅時候，大家都好完整嘅時候，相遇再建立一段關係，咁又係另一個 story 嚟嘅。我呢個係極度理想同埋成熟型嘅，呢個係我想要嘅關係咯。係，所以你而家咪 single 咯，因為你太 pure 咯。唔係我而家呢啲創傷性喺邊度嚟？朋友，損友。嗱，對於我嚟
嚟講啦，咁其實我身邊咧都有啲朋友仔有呢一啲，即係佢每一次，其實我以前咧都係咁啊，我以前咧遇嘅男朋友咧都係啲好藝術型嘅男仔，即係可能佢哋好有才華，即係佢哋有一種即係佢哋某一個強項嘅特質，工作上嘅嘢係好吸引，可能我未必，可能我冇佢咁決定得咁快喎，可能佢嘅邏輯性好勁嘅，咁我有陣時咧就以前就覺得哇，佢喺某一個專長入邊好 charm，我就掩蓋晒佢所有缺點㗎啦，我係嗰啲戀愛腦嚟，以前都係，咁我就戀愛腦點咧，我就得異性係冇朋友嘅。係啦，好都幾年嘅，係係啊，覺得異性冇朋友。即係我係淨係同另一半一齊咯，甚至有佢異性冇人性嗰啲。係啦，係啊，出去約唔出嚟嘅，跟住話啊，我男朋友咩，我男朋友咩嗰啲啦，係啦，唔好意思，我以前都係一個咁阿 loy 嘅人嘅。咁我嗰個時候就即係大部分我自己審視翻啦，咁我就真係好多時咧，好多男仔，譬如佢啲歐可能長頭髮啊、不羈啲啊，總之佢係做藝術類型咧，我都覺得好 charm 㗎啦，即係嗰啲。因為我自己都做藝術類型啊嘛，我覺得哇，我中意有個人同我有話題性，可以碰撞㗎，你明唔明？思想上嘅碰撞係咯，我覺得好正。咁但係後尾點解都 work out 唔到長距離？因為我以前啲戀愛都係3個月半年就走㗎啦咁樣。咁我係。你問我係咪對佢唔好咧？好好，即係你問我啲男朋友係咪對我好差，即係會虐待我咧，即係會咩？其實唔係嘅，而係可能去到有一個位，可能我自己都冇咗自己，可能我自己都，可能我成個重心就係因為佢，可能我淨係得工作同埋佢，我冇其他嘢啦。咁係咪因為咁樣我令到我喺佢心目中我冇咁 sparkling 咧，即係冇咁閃閃發亮咧？係啦，咁又可能有呢個機會嘅，就係咁樣啦。咁但係我唔知啦，所以對於我嚟講就係，我每一次戀愛都會審視翻自己，究竟我喺呢段戀愛入邊學到啲乜嘢，然後下一次就盡量避免啦。咁但係我都會 keep 住對佢哋好嘅，我唔會覺得我身邊啲人係唔好嘅。不過你問我自己，即係因為我自己就係我原生家庭就係我爸爸係大我60年嘅。係啦，咁佢喺個中學其實已經缺席咗父母，即係父親呢個角色已經冇咗㗎啦。咁係我媽咪掌控咗個家庭嘅地位嘅，所以咧我而家有個恐懼係咧，我驚我越嚟越似我媽。我都恐懼啊！係啊，即係我但係你越驚就會越變成佢。Exactly 啊，即係我係覺得我心話我阿媽好囉嗦，佢係咁好煩，但我有時都會好囉嗦同我啲 friend 嘅喎。即係可能有甚至可能我媽係嗰啲好無條件對我好，可能我有陣時有個經歷就係我好無條件對另一半好，但原來呢樣嘢都係佢嘅壓力嘅。係啊。嘅內容我係唔知㗎，但係只不過我知我冇回報，我對你好，即係你讀書嘅時候要錢我俾錢你，跟住你要地方住你住埋我屋企，跟住你捱夜我煲埋湯俾你，總之 everything 好，但係可能最後呢樣嘢就令到佢疏遠我，因為可能就我對佢太好啦，而我係無條件，佢人生冇遇過一啲人係無條件咁對佢好，而咁佢就會逃避啦。係啊，咁呢段時候都好難受嘅，就發覺原來我對佢好係一種壓力嚟喎，有時候。係啊，係。But anyway，總之呢樣嘢就係我自己嘅嗰個，即係嗰個諗法。但係我係相信總會有一個人係 fit 到我嘅，即係你覺得係我心目中最想，即係覺得係有，同埋我覺得我值得更好嘅。即係呢樣嘢係我覺得係我一直都紮跟住我嘅，即係心深處咁樣嘅。同埋我媽成日都叫我講係，我媽成日叫我做一個獨立嘅人咯。我好獨立㗎啦，我睇醫生去醫院縫針咧，我自己一個人嘅。我撞車有自己人聽到，好孤獨喎咁樣。我一個人睇演唱會，我都好獨立㗎啦，我已經係啊，即係我感恩我阿媽啦，係啦。咁但係有時候我翻到係我會將我經歷話翻俾我朋友知，咁佢哋都會係咁同我點解會 keep 住遇上啲渣男，都係食完我接完鬆，究竟我幾時先可以遇到一個 long term 嘅？我就同佢講，你哋用一個拍散拖嘅心態去一個長期伴侶係唔 work 㗎呢件事。我覺得阿 Chris 講呢個位係好好嘅。就係你用一個咩心態去認識一個人係好重要嘅，即係好似我啱先分享嗰位朋友，佢會好羨慕我哋身邊，我哋其實同一個圈子有其他朋友嘅，咁有個其中一個女仔朋友佢結婚啦咁樣，即係個老公同老婆我哋都識嘅，咁婚禮大家都一齊玩得好開心咁樣啦，咁呢個女仔朋友話好羨慕佢呢個女仔朋友。可以結婚啦，可以得到幸福。跟住，然之後我就問啦，你係抱住一個乜嘢心態去認識你而家啲追求者先？你而家係不乏追求者㗎，你有參加好多活動㗎，即係我都好佩服佢點解可以即係每個星期6日都去玩。咁但係你係
抱住咩心態咧？你有冇花過時間去認真同呢啲人去了解去 deep talk 咧？定還是你同佢哋嘅相處係由你嘅細個心底入面嘅創傷去驅動咧？嗱，好多時咧，我啲 friend 咧就講呢個問題就話，我就害怕受傷害。我好驚俾人 hurt。係。所以我就唔夠膽投入，或者係我寧願可能揀個條件冇我咁好，即係差，即係冇其他差，但係起碼我個心入邊覺得我可能會唔會心態佢覺得唔值得被愛咧？或者我好自卑咧？唔係好識得點樣去愛自己咯，我覺得有時我覺得，即係譬如我覺得你可能你揀一個對象咧，我而家嘅我啦，即係成長咗嘅我咧，我會係覺得。我一定係考慮咗自己感受先，即係我以前就唔係嘅，以前就係將對方嘅感受放喺第一位，咁我就覺得呢個就係愛佢嘅表現啦。跟住咧，但係而家嘅我覺得，我諗咗我自己先啦。我如果嗰件事我自己都唔舒服嘅話，咁我就真係即時講出嚟咯，我要話俾對方聽，我唔 OK 呢個行為，或者係我哋之間咁嘅相處咁樣嘅溝通方式，我唔接受咁樣，即係我覺得我會將呢樣嘢放喺第一位咯，因為我愛自己嘛，所以我唔忍心令我自己唔開心咯，係啦。咁我想問咧，一般嘅即係一般嘅聽眾啦，即係即係茉莉係成長咗先有呢個覺察噶嘛？咁如果我哋有啲聽眾係招咗入去呢個情況啦，但佢完全冇呢一個覺察，咁點做咧？即係譬如我你個 friend 同你即係 complain 咗好多日，佢又唔到分手，咁你點樣令到佢覺察到其實呢個男人係喂真係唔係好掂嘅喎？呢個男人你真係有更加好嘅嘢，你點樣令到佢可以覺察到呢件事咧？喺你呢個角色入邊，即係我覺得好重要一個位係，當你發現到自己係不斷重複 repeat。你 fall into love 嘅嗰一個對象都係同一個 pattern 同一個 style 嘅時候，其實係咪所謂嘅命運或者啲身心靈成日講嘅就係吸引力法則啊嘛？咁其實心理學上面有冇得解嘅咧？即係我好中意講一句説話就係、其實你身邊係有好多唔同嘅人嘅，就算好仔、衰仔，其實都有喺度。但係點解你永遠 spot 到嘅、你見到嘅都係啲衰人嘅咧？係啊，即係其實呢個世界上所有嘢都係中性，就算係我好中意講嘅孤獨啊，或者今日我 coffee chat 講嘅 topic 分手啊，其實所有事情都係中性。點解你會抱住一個負面嘅角度去望呢一件事情呢？其實你負面嘅角度去望一件事情，你嘅角度點樣去睇，其實亦都決定咗你之後嘅命運。所以呢樣嘢唔係偶然嘅喎。冇錯啊，即係有種命中注定嘅感覺。成日話命運，其實喺我哋細個成長嘅時候，我哋嘅成長環境決定咗我哋嘅命運，而呢個命運亦都決定咗我哋遇上啲乜嘢人，甚至我哋嘅職業啊係點樣啊，係啦。所以有時話逆天改命就係你發覺自己不斷重複緊呢一啲 pattern 嘅時候，你問下自己點解啦。OK， 可能有時係想揾個另一半去填補翻喺過去嘅一啲缺失。咁但係始終過去嘅缺失係已經過咗去。係啊，係啦，你呢一刻先係更加重要嘅。係啦，如果唔係嘅話，就永遠困住喺以前嗰個枷鎖入面。咁有啲乜嘢自我嘅提問可以令到聽眾察覺到呢件事咧？唔係，因為我覺得佢哋入咗去嗰個 loop 之後咧，可能佢都察覺唔到。短時間係未必，即係唔係個個人，因為我都有經歷過呢個 loop 嘅，係啦。短時間內咧，你係唔會即係你明可能段關係都唔係好健康，但係你又好似唔係好肯去離開呢一個關係。係啦，咁會唔會有啲嘢係可以幫助到類似可能啲聽眾都有遇到啲咁樣，即係聽緊我哋嘅觀眾都可能有咁樣嘅情況，咁佢點樣可以快啲可以跳出呢一個咁樣嘅循環？我想 share 下，因為其實我有兩個 friend 咧，佢哋可能原生家庭 let's say 可能都係唔開心啦，可能阿爸阿媽會互相毆打啦，或者佢本身可能媽咪走咗啦，或者阿爸走咗啦。即係我發覺佢哋揾嘅另一半咧，可能都會偏想揾一啲年紀大啲嘅。即係因為佢就係想，因為嗰個嘅愛就係知道喺屋企度攞唔到，所以咧佢哋會擺好多喺
個期望唔知點解會擺喺另一半身上，但係嗰一個嘅缺失其實係屋企嗰邊嚟㗎嘛，但係佢就會想搲住一啲嘢，所以就會好想揾一個另一半俾到所謂嘅安全感佢。應該佢係想揾一個好似佢阿爸或者好似佢阿媽咁嘅角色嘅人，係咪啊？我唔覺得係。我覺得純粹係因為佢哋缺愛，所以係啊，我要 attention，但係我知道呢個愛係喺屋企度攞唔到嘅。咁但係你問我依類人係點咧？圈子咯，我會覺得。咁你同埋一班人，即係你同埋嗰班人，大家都係放負又講緊嗰啲渣男嘅話，其實你永遠都係覺得 is normal，即，但係我覺得你要有一班人。本身自己都係會不斷出去認識新朋友，或者對自己係有認同價值嘅時候，你要起碼自己有呢個心去跳出你自己呢個 loop 咯。但係你點解話會不斷沉住呢個 loop？因為冇人拉你出嚟啊嘛。或者冇人同你傾過偈，可能就好似由即係你話恆常呢啲角色，可能真係同佢傾完偈之後，佢發覺原來自己係需要做呢一步。咁當然 take 唔 take action 係佢自己啦。但我覺得永遠要有一個人喺你生命中出現去拉你出嚟咯。起碼係啦，起碼有個人會話俾你聽點樣其實真健康嘅一段關係應該係點樣嘅咧？可能佢哋都係唔知嘅。係，因為我覺得你睇幾多雞湯都冇用。因為你從來都係站喺你自己嘅角度，你嘅視覺其實由細到大標咗噶嘛。由你嘅原生家庭、你嘅父母、你嘅兄弟姊妹、你嘅朋輩、你嘅細個小學、中學老師嗰啲同學去標。所以你係好for example， 如果一個人係 fall in love 喺一段 relationship 入面係好焦慮嘅，覺得要另一半成日去報備，咁先至係愛我嘅表現嘅話，佢其實想像唔到，原來你係可以喺一段關係唔需要經常報備，但係大家都可以過得好舒服嘅。我唔知在座咁多位係即係會唔會需要對方報備啦？我想講我係要被報備㗎。係我以前都係咯，好癲㗎啲男人。啱啊！唔係因為我哋三個啲 E 人啊，所以好多活動玩。係啊，因為我哋係俾唔到人哋安全感嗰個。我都係好多活動啊！我都係同埋咧，我想講我有個特點咧，就係我唔可以24小時對住嗰個人嘅。但係你同緊你另一半而家係唔係啊？即係，但係我翻工啊嘛，我翻工係完全唔 text 佢㗎。跟住我星期六日又有好多自己活動，譬如我哋同你一齊出去 hang out 啦。跟住然之後有時又同 friend 出去，我會特登約啲 friend 出去 gather 飲咖啡啊嗰啲。係啊。咁所以我唔得㗎，因為我中學嘅時候我已經 realize 到呢樣嘢㗎啦。因為我曾經有個好好嘅閨蜜，咁我同佢咧嘅性格都似嘅，咁大家成日玩相同嘅活動。我記得有一次咧係去北京，即係嗰啲交流團，跟住我哋勁搞笑，兩個人望住對方，又係你，我唔使見到你。老是常出現啲 friend，跟住仲要同班同學，跟住同咗幾多年咧？我想講係6年嘅中學生，我同佢同班咗5年啦。哇！跟住我就話又係你，我話我要同你唔同 group 嘅，明白。好笑啊！呢個時候你都要思考下，點解又係你咧？會唔會係我嘅創傷咧？你就係我嘅創傷。如果永遠係你嘅咧，永遠都係見到你嘅。但係我覺得大部分係即係點樣可以行出嚟嗰下，我覺得係你可能去到有個位你個底線，即係忍唔順，頂 Q 唔順你條撲街啦。咁然後嗰個勇氣可唔可以自己攞出嚟咧？阿恆 Sir，有冇啲人係可以做到嘅？咁講啦，即係你話點即係如果我身邊冇你呢個朋友，點算咧？冇，其實好又冇話沒你，又冇話 SM 咁有自我價值嘅朋友，咁點搞咧？其實好重要嘅一樣嘢，真係自我覺察去開始嘅。假如你冇辦法去有一啲 helping professional 幫手，又或者你身邊冇一啲咁知性嘅朋友去幫你，不過你讚我哋知性啊 spiritual， 知道我哋性感。你啫，好，翻嚟，三個 E 人圍住一個 I 人就會咁樣咯。係開心翻嚟，係啦，即係自我覺察係好緊要嘅。即使我哋做心理諮商，我對住 client 啦、來訪者，其實我哋都係提升緊 client 個自我覺察能力。點解呢一件事會不斷重複喺你身上發生呢？又或者你喺呢一件事發生嗰陣時，你心入面嘅情緒或者 feeling 感受，其實想帶到啲咩 message 俾你咧？可能係要你 recall 翻，你細個其實有一啲咁嘅部分你冇被滿足過，
跟住大個繼續纏繞你。所以無論係見 helping professional 又好點都好，其實自我覺察係真係第一步。起碼你要知道嘅就係點解你今日呢時呢刻會係咁。我咧就係嗰啲會點解我有時會覺，只係嗰陣時點解我哋都可以成長啦。我覺得我有樣嘢就係我自己就會抽離嘅，我會抽離第三身去望一段感情同望我自己嘅。咁我會珍惜嗰段抽離嗰段時間係極中性同埋極客觀嘅。咁呢個算唔算係自我覺察嘅一樣嘢咧？都係，我覺得係咪咧？即係我用第三者角，即係我自己抽離咗我自己本人，然後用第三身即係好似用朋友嘅角度再睇翻我而家呢個 situation，咁算唔算咧一個自我覺察？然後自己同自己對話，再攞翻啲問題，咁呢個得唔得咧？係啦，呢一個問題非常之好嘅。咁兩睇啦，如果你係一個嘗試用其他人嘅角度，可以好理性又或者用其他人嘅角度去睇翻呢件事嘅，咁係即係都係一個幾好嘅角度。即係譬如我係好焦慮嘅，成日要男朋友報備，原來其實就係我細個我爸爸媽媽冇好好關心我，即係假設係咁嘅情況。你再睇翻你嘅朋友，如果你身邊有一啲朋友，你好彩你識到身邊有啲好安全型嘅朋友啦，而佢哋原來唔使咁，我唔需要男朋友成日報備，唔需要女朋友成日報備，咁你就可以係更加了解乜嘢叫關係啦。咁但係怕嘅就係因為心理學上面有一樣嘢叫防衛機制。係。當你遇到一啲焦慮、一啲事情你唔想面對嘅時候，譬如分手太難過，你唔想面對嘅時候，你會嘗試抽離自己，去避免自己感受到可能分手或者呢一段關係嗰種折磨。你嘗試抽離，又或者係扮到自己好理性咁樣。咁所以你要好清楚，你呢一刻你係嘗試用緊另一個角度啊，定還是係你係嘗試係將自己擺得好遠，去避免感受呢一啲難過嘅事情。我反而係唔知點樣幫嗰啲，即係佢係好中意人哋要報備俾佢聽，但係其實我知道佢係有啲問題嘅，即係我覺得心嚟有啲嘢未解，有啲係啦，因為我都知道佢屋企其實係原生家庭係唔好嘅，跟住但係我知道佢個位就係佢係 even 要佢女朋友可能係要定位埋俾佢啊，或者係要不停 send 相俾佢。跟住，但係佢又大男人喎，即係你好難同佢講一刀切入。喂，其實你要去睇下啲心理諮詢啊，或者其實你係咪要？佢會可能好抗拒喎。佢好抗拒啦，佢好抗拒，我都唔知點可以。永遠 PUA 人嗰個就更加抗拒啲。係咯，未 PUA 嗰個未必啦。因為你冇辦法㗎，你喺香港呢個社區啦，你同人講話，你去見下心理諮商啦。係啊。因為香港人對心理諮商呢樣嘢其實唔係好了解嘅，可能喺歐美地區啊，或者係中國大陸啊，或者係台灣，其實係好 common 嘅心理諮商。我喺英國嗰時讀大學其實幾 common 嘅，尤其是你 campus 係好容易會有啲 free counselling 嘅，尤其是啲人讀得 PhD 多嗰啲都傻傻地咁開始。PhD 係 permanent family。係因為呢個係一個 long term 嘅，太長。因為你個 loop 啊，你個人要 satisfaction 啊，即係你不斷沉醉一件事，但係冇一啲 satisfaction 嘅時候咧，你有陣時都會自我懷疑噶嘛。咁我哋都會有一啲所謂 counselling，但係我都覺得係香港係，同埋可能我哋會唔知揾邊個咯，即係可能都會有身邊嘅所謂嘅朋友純粹吐槽下放下負咁就算，但係你話真係有。你話我哋要一個渠道，你話我以前做政府工嘅，咁我哋都會有啲 leaflet 話叫你打電話呢個 hotline unknown 咁 anonymous 咁啊，你可以講一下，如果你真係職場上有一啲任何嘅，即係你自己覺得太大壓力或者點樣，你可以打呢個電話咁樣嘅。但係咧，我哋覺得我唔知係香港定點，我覺得 it's still not safe。即係之後咧，你會聽翻咧即係你會話原來咧呢個部門其實係你 anonymous。你個 team head 咧，其實都係會收到個電話話，你條 team 咧，我哋有呢個數字喎，係啊，如果個部門係好打嚟喎，係啦，咁你個阿頭就會知啊。如果旁邊有啲摩擦或者啲咩，如果仲唔係佢咩，咁你就會覺得喂 it's not safe right，即係啊，即係有陣時就好似呢樣嘢啦。例如話精神上有啲所謂嘅壓力，原來就已經同我嘅工作表現掛鈎咯喎，亦都有機會影響到我。即係嘅前途啦，係啦，前途啦，
咁所以我就覺得有陣時就令點解大家卻步去揾人去講，唔係大家未必可能開放咗，但係就我覺得係冇一個渠道，或者你有冇啲咩 recommend 或者即係可以有出口。另一個現象就係咧直情係抗拒，嗯即係你提都唔好提。即係我係直情唔敢同我之前嗰個 friend 提，其實你係有啲因為缺愛，所以你產生咗一啲問題，不如你 freak 㗎，係啊！但我直情講啦。係啊，我直情唔可以咁講咯，因為我都好難去令到個朋友可以往呢個方向走。我覺得有冇恆常有冇啲方法係真係可以幫到呢啲朋友咧？即係你啱先講呢樣嘢 Jasmine 你講呢樣嘢令我諗翻起啦。其實我之前有一段關係啦，我嘅前度啦，其實佢都係被原生家庭困得好犀利嘅，佢困住咗離唔開。咁我有一次同佢講話，不如我哋揾啲 helping professional 幫手啦。但係嗰陣時你係讀緊 master 未讀 master 嘅，好耐之前㗎。佢係會即刻去着晒火咁樣，即明啊點講？你即係話我有問題。係啦，我有事啫，即係你話我有病。你係咪話我有病？係啦。OK，我呢度要 disclaim 一下就係我哋見 counselor 啦，又或者見心理諮詢師啦、輔導員又好啦。其實唔代表你有問題嘅，咁其實喺歐美地區啊，或者係中國啊、中國大陸啊、台灣呢啲地方，其實真係好 common，好似女仔做 facial 咁樣，即係你去 care 你自己塊面啊 care 你 skin care 啊，咁你嘅內心咧，點解你唔關心下自己內心？點解你唔關心你今日過得好唔好咧？即係我哋人其實都係為咗過好呢3萬日嘅啫嘛，我哋嘅人生。係啊，真係㗎。點解我哋翻工咁辛苦，我哋又拍拖辛唔辛苦啊？呢個問題好難。我唔可以用辛苦嚟形容，只可以講話有開心又唔開心咯，都會有嘅。啱。即係因為我哋嘅生活咁辛苦，我哋唔去即係 pamper 下自己內心啦。即係其實你話 helping professional 有冇用？係一定有用嘅。即係如果係一啲好嘅 counselor，係真係有個位置。其實呢個關係呢個空間係完全係屬於你，可以俾你去了解多啲你自己，去令你學識去愛自己嘅。咁如果係呢個即係但係點解香港即係其實我普遍我身邊嘅朋友有啲係可能自己察覺自己有呢個心理唔健康嘅嘢，佢哋真係會自動去做嘅。咁因為佢有呢個覺察，即係如果有啲朋友可能好抗拒，咁點算咧？即係我哋身為朋友，咁點樣可以幫到呢個朋友咧？即係可能會唔會帶佢去你嘅 coffee chat，或帶佢去一啲真係可能改變佢圈子咁樣着手定係點樣咧？你問呢個問題咧，其實都係我哋成個 counselling 業界嘅問題嚟嘅。其實我哋都我哋點樣去推廣呢一件事咧？係啊，所以我嘗試即係如果你話1對1嘅 counselling 喺間房入面50分鐘，真係傾你嘅問題，可能對於某啲人嚟講好沉重，同埋個費用都唔平，因為始終我哋係 professional，我哋受過即係都唔少嘅 training 啦，不斷去上堂，係即係費用係。即係都 sustainable，即係都係 substantial。但其實同個 facial 差唔多，我想講其實差唔多咯，同 facial 同 spa 差唔多，只不過可能大家個普及認，即係嗰個知識係覺得我做 facial 可能幾千蚊，即係可能萬幾蚊幾萬蚊個 package，我覺得 OK，但係我內心係我覺得需要咩個心啫喎，做個精神係咪真係需要呢個？你咁我就係啦，我就覺得係個普及性同教育嗰樣嘢係未咁大咯，喺香港始終我覺得。係啊，即係你咁樣講完，我又會覺得，同埋我覺得係要面啊，即係可能有啲人咧，你一同佢講，即係我係咪有病咁跟住佢就已經係啦，即係佢覺得落晒閘咁樣。係啦，佢已經係覺得如果我去睇係咪就係即係俾人知道，好似我係咪有啲問題咁樣？係，又或者咁講啦，其實 counselling 係咪一定係同病有關咧？其實唔一定㗎。即係我哋譬如結婚前，我哋有婚前輔導啦。呢個我正想問啦，我有提過呢樣嘢啊。準備結婚啊！我有問過呢件事啫。有問過啫。我想問婚前輔導同 pre-op 可唔可以差唔多等於？阿 Sir 解釋下。係㗎，解釋下分別。
咩叫婚前輔導啦？又或者咁講啦，喺我嘅角度，我觀察到嘅就係、其實一個人係帶住自己嘅創傷，呢個創傷可能係嚟自你原生家庭。我哋喺Bowen， 即係有個心理學家叫 Bowen， 係啦，咁佢就話其實我哋前幾代嘅一啲創傷咧，會帶咗落我哋身上嘅。嗰樣嘢叫做 multi-general trauma， 係啦，即係類似咁樣啦，跨代創傷啦，係啦。其實我哋父母、我哋嘅祖父母佢哋嘅創傷，其實會帶到落嚟我哋身上。其實我哋繼承緊我哋嘅祖父母嘅嗰個命運。咁而當我哋嘅另一半都繼承佢哋祖父母嘅命運嘅時候，如果我哋去建立一個家庭啦嚇，即係我同另一半建立一個家庭，其實我哋嘅小朋友其實係將兩個家族嘅一啲創傷帶到落去，所以如果兩個人唔好好去處理自己本身有嘅 issue 嘅話，就去結合一個 family 嘅話，其實成件事會即係都我諗都痛苦。我就係覺得個擔心就係可能拍一段時間，可能你當3-4年啦，咁樣，咁跟住你表面上好似你哋嘅關係好似幾好，又冇嗌交咁樣啦，咁你咪可能一直咁樣落去咯，咁樣。咁之後我拍咗幾年啦，決定結婚啦。咁但係其實我就會諗，其實我哋會唔會有好多問題？其實我哋係冇溝通到，或者係點樣咧？變咗結咗婚之後先發現嘅話，咁咪會覺得好遲咯。我係咁樣諗嘅。係啦。所以我自己本身係天主教徒嚟嘅，每一個天主教徒結婚之前都要有一個 premarital 嘅一個 counseling 嘅婚前輔導。其實呢一個 practice 係好好嘅，就係你要喺結婚之前，你要好好處理你原生家庭嘅問題，你自己嘅 issue。Otherwise 你其實係將你自己家族背負嘅個命運帶俾你下一代，其實咁樣係好殘忍嘅一件事情嚟嘅。除此之外，其實你同一個人去建立段關係，無論係男女朋友定係還是你結婚都好，其實有拍拖談戀愛唔係一件好輕鬆嘅事，你其實係要好 mindful。如果一段負責任嘅男朋友或者負責任嘅老公啦，負責任嘅女朋友老婆啦，其實你要好 mindful 去愛對方。愛人係一個能力，被愛係一個天賦。呢個喺我2月嗰陣時會有一個 coffee chat 講呢一樣嘢。其實你係要好 mindful 去愛對方，不斷去努力去做，而唔係好輕鬆咁樣。喂，今日去邊食 tea 啊？唔係一件輕鬆嘅嘢咯。係啊。所以你好多人就係時間到咯，咁結婚咯。係啊，好多。我哋嗰時，我哋上次個 podcast 我哋都會有講，好多時因為尤其是你去到女仔30歲，我哋都會有啲，即係我哋成日話即係 deadline 啊，或者期限㗎嘛，係啊，又要雪卵啊，又要生小朋友啊咁樣。所以其實我自己我都會不斷問自己嘅問題，我係咪 ready 做人哋老公，或者 ready 做人哋男朋友？因為其實做你男朋友唔係話有個女仔中意你咁樣就可以拍拖拍落去，就可以嘅，係可以，好多人都係咁，係啦，好多人都係咁，係啦。咁但係你係啦，嗰樣嘢就係其實你做好呢個角色係真係要花好多力量去做嘅。明嘅。所以個 premarital counseling 其實係啦，你結婚之前你要問自己嘅係。其實好多問題㗎，譬如你嘅即係 financial arrangement 啦，家務呢個係好多爭執嘅位置嚟㗎。而家有 AI robot，我好希望。唔係，我想講話洗碗機。Yeah, exactly。咦？咁如果個 robot 幫你洗埋啦？即使我同我女朋友都會有呢啲 argue 嘅，即係佢煮完嘢食，我唔想。我而家屋企暫時未有工人姐姐而家。即係我會直情同佢講話，喂，不如俾錢請個工人算啦。所以點解貧賤夫妻百事哀？錢解決咗八成。係啊，加油努力啊！另外嗰2成係溝通。所以都係嗰樣嘢，就係你有冇一個能力去支撐一個家庭先。所以其實你要進入一段關係，拍拖男女朋友又好，你結婚又好，其實你真係要 mindful，你亦都要有能力，你先可以做好呢一個角色。明白。咁我覺得即係咁多位聽眾聽到咁耐啦，我覺得其實喺個過程入邊咧，大家都大概明到乜嘢係即係自我覺察啦，同埋如果你真係想同一個人有關係，你係要
即係你要負責任咧，你就可以向呢一個方向即係了解多啲自己。咁另外就係咧，如果啲朋友仔喂真係好想接受即係專業嘅心理諮詢喎，咁有啲咩渠道可以知？我哋知道其實我知道呢一個title 係冇得考，唔係冇排考咁啊。咁嘅認受性係即係點樣可以再高啲咧？或者係我哋聽眾可以點樣選擇咧？係啊，即係如果聽眾啦，或者你哋身邊啦，遇到有啲 issue 係想揾啲 professional 幫手下，係啦，咁其實你可以揾心理諮詢，即係當然就住你哋嘅情況唔同而揾翻唔同嘅 helping professional 嘅。我哋有社工啦、心理諮詢師或者叫心理輔導師 counselor，有 clinical psychologist 啦。咁其實 counselor 啦、心理諮詢師其實係更多嘅係你嘅關係嘅 issue 啊，你工作上嘅 issue，你個人成長、你嘅原生家庭呢一啲問題，未去到 clinical 嘅，未去到一啲病態嘅嘢，咁其實你都可以揾一個 professional 去幫你手。咁但係學阿 Crazy 話齋，其實好可惜嘅，香港冇一個發牌制度，呢個係真係一件好可惜嘅事情嚟嘅。咁冇辦法啦，咁但係香港仍然有兩個會係有一個註冊制度嘅，一個就係香港專業輔導協會 HKPCA 嘅。我想問呢個認受性係全球嘅，即係你 license 嘅喺個會上面有個名喺度咯，即係你會喺個註冊個名冊入面個 list 度見到我個名咁樣，係啦。即係另一個會叫做 APCPA 嘅，係啦，亞洲專業輔導協會咁樣嘅，係啦。咁當你去揾 counselor 去幫手嗰陣時，你要即係你最好就問一問佢嘅資歷啦。即係 for example，其實做一個 counselor 最起碼你都要有翻個 master 嘅學歷，係啦。喺香港亦都有一啲 master 嘅即係課程，即係譬如 Con U 啊、Poly U 啊，即係咪一定要中大 master in psychology 定係其實其他 master 都？其實 to be honest，任何人都可以稱自己做心理諮詢師、輔導師，但係普遍可以註冊到 HKPCA 香港專業輔導協會咧，就係一定要係呢幾間院校嘅一啲課程。譬如就我所知啦，我自己 Poly U 出嚟啦，Poly U 嘅Guidance and Counselling 嘅 master，咁喺 EdU 啦，教院香港教育大學，咁佢就係 Educational Counselling 係啦，咁 at least 係要係 master degree 咁先至可以註冊成為香港專業輔導協會嘅會員嘅。Master in Sex Education， 你考埋，你考埋佢啦！人生多個牌啊你人生多個 master 快啲 double master 啦可以做。即係如果你話一對一嘅 counselling 50分鐘，你會怕喎，你會怕唔知同 counselor 講咩好喎。即係我自己亦都有一啲 coffee chat 嘅，就比較輕鬆 casual 少少嘅情況。好喎，係咯，我都係啦，即係其實我今日啱啱先完咗一個 coffee chat 過嚟嘅，個 topic 係講分手嘅，咁都20個即係朋友一齊去參與啦。好好喎，真係，即係又可以陪 friend 去添啦，仲要係咪先？陪你嘅 friend 去，可以。咁我可能叫佢陪你去。係啊，啱啦，係啦。然後就有啲位可以中咗佢嘅要講嘅嘢啦。係咪可以咁樣？即係有啲人會好中意講嘅，係啦，有啲人特別中意講，亦有啲人係未 ready 去講佢自己故事啦，或者唔 feel secure 去講佢自己故事。咁我呢啲 coffee chat 啦，咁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途徑去俾佢哋一個去接觸多啲 mental wellness 嘅地方嚟嘅。好啦，真心。係啦，咁即使覺得確幸研究所嘅 coffee chat 未必夠好咧，其實我相信唔同嘅 counselling centre、唔同嘅 mental wellness 嘅 professional 咧，都有唔同嘅小組可以俾大家去接觸多啲咩叫 mental wellness 嘅。即係真係 mental professional 其實就好似我哋即係幫我哋做 facial 咁樣，其實呢樣嘢喺外地好 common。如果我哋會錫多啲我哋嘅皮膚，點解唔可以錫下我哋自己內心？唔可以錫下我哋自己嘅。覺得好好啊！哇，Sir 真係滋潤一下，我認同啊！我超級認同啊！咁嚟緊啦，唔係就係飲啊，仲要崩翻我自己個心啊！咁Sir 即係之後啦，咁又如果有啲朋友仔想 join 你嘅 coffee chat 咧，嚟緊有啲乜嘢 topic 咧？咁嚟緊會喺當然最好係喺我個 Instagram 入面，你睇到有啲咩 topic 嘅 coffee chat 啦。咁當然不定期會
更新唔同嘅 topic 嘅。好好好。有啲係會同關係有關，譬如我今日講嘅係分手，究竟係懲罰定禮物咧？哦。係啦。咁啊2月會有啲 topic 係講孤獨，係啦。咁呢個孤獨其實就係一啲 existential 嘅 issue 嚟嘅，即係每個人一出世其實就要面對孤獨。係啦，即係會有一啲咁嘅 existential 嘅問題，即係譬如死亡啊、孤獨啊、無意義感啊，係啦，同埋惡意啊嘛，係咪？係啦，仲有另一個惡意嘅，不過呢個係1月尾。又有另外一個我好中意 topic 就係愛人係一個愛人是一種能力，被愛是一種天賦，即係你其實呢個 topic 去到最後啦，你係要明白你要先要愛自己，你要你自己完整咗。你先至可以愛到其他人，即係我好中意 Jasmine 嘅分享啦。我會想回應一句嘅就係有句説話我好中意嘅，我喺網上睇到。以前我會同對方講我愛你，所以我想照顧你。但係今時今刻，因為我愛你，所以我要照顧好自己。哇，後勁好強啊！呢句説話，呢個你有翻少少即係有翻少少經歷嘅人會可能會即係所以有時候有個寧濫勿缺咯，係咪啊？寧缺勿濫啊，係咪意思啊？我唔想俾反應。呢啲我同10個人講話，我愛你。呢個對唔住，sorry，一變咗做搞笑咗添。呢個喺心理學上面叫口誤現象，即係唔覺意講得自己心底話啦。呢啲叫因為愛自己。唔係啊，係我中文唔好就係佢哋要將我嘅愛變成10塊 pizza。唔係，我係嚟自剛果共和國嘅嗰啲ABC 啊，可能啲中文好多謝，咁啊就好多謝啦！今次恨 Sir 咧過嚟做特別嘉賓啦，即係同我哋講呢一個咁即係我覺得好深，即係好深意同埋好有知性嘅一個話題啦。咁如果各位聽眾再想有多啲類似呢一啲嘅 topic 嘅話咧，我哋可以 inbox 我哋啦，即係可以 follow 我哋嘅 podcast 嘅 IG 啦，可以聽我哋嘅 Apple Podcast 同埋 YouTube 嘅。咁當然啦，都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G 同埋 Fred 咧，可以提供一啲你哋嘅問題啊。如果有機會嘅話咧，我哋可以再邀請恨 Sir 上嚟再分享其他 topic 嘅。係好冇？好啦，咁樣就最後啦。咁啊嗱，我今次嘅題目咧就係你並不是戀愛腦，而係創傷性迷戀咧。其實好多時候咧都係要有自我覺察嘅。咁我哋今日成個podcast 咧都講咗點樣可以提高大家自我覺察。咁我希望大家都可以新一年2026年都啱啱開始咗唔夠1個月啫。咁我希望大家可以愛自己。照顧好自己同埋照顧好緊身邊嘅人啦，好多謝大家 ，thank you，感謝恨 Sir，thank you 恨 Sir，覺察到自己好肥，要減下肥，差1年。